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 Kennedy 嘅旺角商場嘅馬拿廚房度食午餐，希望唔使等位，係唔使等嘅，太開心啦！早餐時間係9點至11點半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影埋個英文 menu 俾啲朋友仔睇啦。我就嗌咗 C3 沙爹牛肉米粉加呢個奶油豬半件。個米粉質地都唔錯嘅，都有口感。牛肉你都見到有1塊啦，2塊，跟住仲有冇啊？睇先，3、4塊都有嘅，5塊，起碼都有6塊嘅。個湯底有味嘅，屬於啲好似都有啲雞湯味嗰啲啦。個沙爹係有啲花生嗰種沙爹，屬於鹹嘅，佢未至於好鹹嗰啲，都有少少口感。個奶油豬好喎，大家睇下，哇，揸到扁到，佢係脆嘅，個牛油又夠啦，奶油又夠，好香啊，好好味。跟住我就嗌咗個 C2 火腿通粉，我就改咗腸仔。佢個通粉唔錯喎，有口感，湯底都係用，我覺得係啲忌廉湯底嚟嘅，不過稀身嘅。個腸呢係嗰啲平時食 brunch 嗰啲腸啦，口感唔錯嘅，不過偏腍嘅。個奶茶唔夠熱啊，同埋呢個茶身係好重色，不過唔夠奶嘅。個茶底就一般啦。總括嚟講呢，環境唔錯嘅，都好坐。服務都 OK 啦，價錢都合理。隔咗幾個禮拜，我就去試佢個晏晝，好彩俾我揾到個卡位坐。佢有個優惠好抵食啊，9蚊8毫8，仲跟夜飲，不過係1至5啫。佢呢個係全日供應嚟嘅，11點半至到閂門為止，大家慢慢睇啦。呢版係啲湯粉啦，有啲亞洲風味啊，石鍋飯啊，有啲蛋包飯。呢版都係啲全日套餐啦，跟嘢飲嘅，你哋慢慢睇啦。佢都好多選擇，有拉麵啦、湯烏冬，一定有一樣啱大家食。跟住有呢個10大超人氣嘅餐，咁我將會嗌呢個5號 waffle 雞。後邊有啲小食啦、嘢飲啦，同埋啲波波茶。好彩趕得切，嗌多個早餐。呢個就係火腿通粉，又係啦，通粉有口感嘅。火腿都係例牌嗰啲火腿絲啦，都算多，都好大碗。湯底又係嗰種湯啦，之前講過，又係好似用咗啲 cream of chicken 嗰啲呢，溝稀咗，淡身啲啦。跟隻奶油豬非常之好食，之前講過噶啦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冇變嘅，咁我揸俾大家睇，脆嘅，佢看得好香，牛油又夠啦，奶油可以多翻啲，今次少咗，咁我切俾大家睇，佢好有口感嘅，真係唔錯。個 waffle 雞嚟咗啦，賣相係靚嘅，真係唔錯，有4件 waffle 啦，有個嗰啲 mayonnaise 溝啲辣醬咯，跟住有沙律同2件炸雞。個沙律呢，真係多薯仔嘅，不過可惜呢，我食到少少益味咯。唔好以為依嚿係 cream cheese 啊，依嚿係牛油啊，都好精緻啊，唔錯唔錯。切件炸雞俾大家睇啦，切俾大家睇，好脆好脆。等等啦，需時間。哇，真係唔好講笑，嚿雞呢真係超薄啊！佢個脆漿呢太硬啦，佢唔係嗰啲鬆軟嗰啲啊，你見我切都有少少技巧係咪啊？我再俾大家睇，見唔見都幾薄啊？真係一啲都唔 juicy 啊！我問下對面嗰個特約記者，呢個炸雞點啊？啲炸雞頭先試咗啦，佢咧就比較硬啦，又乾啦，同埋好薄啊！大家睇下，其實好薄嘅，薄切切啊，咁啊乾乾地啦，唔 juicy，所以麻麻地。個 waffle 咧靚嘅，都倒啲汁俾大家睇啊，係咪好似好靚呢？賣相真係唔錯嘅。
可惜嚟到嗰時係凍嘅，佢太實啦，佢冇嗰個好似啲 chewy 嘅感覺啦。佢香嘅，不過冇乜蛋味。個奶茶好咗喎，至少今次呢個茶身呢係濃翻嘅，跟住個奶又夠，同埋又夠熱，唔錯唔錯。總括嚟講呢，環境係唔錯嘅，服務都 OK， 價錢就一般啦。我嫌個 waffle 雞呢真係爭啲啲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晒。